我見周圍有啲基督徒信咗耶穌之後，啲言行都好差。咁做咩要信耶穌呢？同埋點解一定要返教會？其實教會裏面都有好多人講一套做一套㗎喎。首先咧，我明白提出呢個問題嗰個朋友嗰個感受同埋佢嘅遭遇，因為咧喺我過去甚至到而家信主嘅過程裏邊咧，即係我都經常係有你呢個嘅遭遇同埋咧遇到嘅問題。呢啲問題咧有陣時都令到人咧係特別係基督徒都好困擾嘅嚇。其實喺日常生活裏邊咧無論我哋對人對事啦嚇，我哋都會有一定嘅要求，呢個係好自然不過嘅事啦。就好似咧就好多人咧係對基督徒咧都有一個特別高嘅要求嘅，即係佢要有一個好嘅表現啦，行為要好啦嚇，道德標準呢要比人高啦，表裏一致啦，係咪嚇？咁你做唔到咧，你就唔係一個好基督徒啦。咁咧就但係當你細心去諗一諗嘅時候咧，即係我哋點解要去信耶穌咧？我信耶穌係咪因為人嘅表現啦？係嘛？係咪因為呢個基督徒嘅好嘅表現信耶穌咧？咁某一個程度上咧，即係我哋都會因為人嘅好表現啊，咁我哋咧就對佢信仰咧有興趣啊，想了解多啲會唔會幫到我啦？但係呢個唔應該係我哋信耶穌一個最主要嘅原因。如果我因為人哋嘅言行啦好嘅，我信耶穌咧，咁其實呢個世界好多人咧，嗰啲都有好崇高嘅道德標準啊，同埋佢有好好嘅言行表現嘅喎。咁但係佢都唔需要信耶穌㗎，係嘛？可能係兩件事都未定嘅喎。我哋信耶穌咧，係因為咧，我哋承認我哋係一個有罪嘅人，我哋需要耶穌嘅救恩使到咧我哋嘅罪能夠被寬恕，我哋能夠認識主耶穌基督嗰個嘅愛。咁我哋先咧就曉得咧自己係被上帝所愛，我哋又曉得去愛其他嘅人。亦都話俾我哋聽咧，就呢個救恩咧能夠去改變我哋嘅生命啦，去話俾我哋聽咩係我哋人生即係真正嘅意義咧，同埋我哋價值喺邊度。另外咧就話俾我哋聽咧，即係我哋人生最終嘅盼望係啲咩嘢，帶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生命嘅方向，點樣走我哋人生嘅路。咁樣如果係咁樣諗嘅話，我哋會多啲明白基督徒係一個咩嘅人。咁其實基督徒都同好多人一樣嘅，因為咧佢每一日咧都要為生活係去奔波啦、打拼啦佢哋要返工啦，係嘛？要返學啦都會係每一日咧就同好多人一樣啦，會經歷好多即係唔開心啊、無可奈何嘅遭遇啊，或者一啲嘅誘惑啊、掙扎啊咁樣都未定。所以咧就基督徒好多時喺人嘅面前冇好見證咧，我哋都會明白或者甚至乎會理解即係始終嘅世界咧係冇一個完全人啦，係嘛？聖經都話呢個世上一個義人都冇啦。我哋點去要求基督徒係一個聖人咧？咁正因為咧，我哋明白人係咁軟弱，人係會有犯罪嘅時候所以咧我哋就需要返教會。教會咧係基督徒一個組成嘅群體。喺呢個教會嘅群體裏邊咧，我哋大家咧一齊咧一起敬拜上帝。我哋有同一個信仰，有同一個信念。我哋藉着喺團嘅生活，我哋大家彼此分享啊、支持啊、提醒啦同埋咧喺聖經嘅教導裏邊咧，追求一個喜樂啦，同埋一個美善嘅生活，去遠離呢個嘅罪，做一個即係上帝喜悅嘅一個嘅基督徒，亦都能夠咧盡力讓我哋喺別人嘅面前咧，能夠有一個好嘅見證。呢個係需要我哋大家基督徒咧去努力啦。亦都大家需要明白我哋信耶穌係咩嘅真正原因咧咁樣。